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如果你收購咗一間公司，你要小心啲乜嘢？首先最大嘅隱憂咧，就係話有一啲嘅隱藏嘅債務，你買咗佢翻嚟，而你又唔知嘅，即係話佢上一手就同啲供應商買咗貨，買完貨佢又唔找貨款，跟住咧佢係買俾你，咁個供應商咪追呢間公司，咪即係追你咯。咁呢啲咧就係有一個隱憂性嘅問題喺度啦。咁所以咧喺買呢間公司嘅時候，如果呢間公司係營運中嘅咧，一定要揾會計師去幫你去做呢個盡職調查，去睇下有冇啲咩嘅可能。咁樣嘅時候咧，就能夠將你個風險減低啦。咁好啦，第二個問題咧，有機會會發生咧，就係話嗰間公司原來佢好多年都冇做年審嘅，呢啲年審嘅費用咧就需要你去做啦。咁其次就係呢法律嘅糾紛啦，法律嘅糾紛咧，機會率遇到咧就會好少嘅，因為如果你聘請咗會計師啦去幫你做呢個盡職調查嘅時候咧，都識得去查下呢間會唔會俾人告緊啦，係咪？最後啦，就如果你係連埋個戶口一齊去買，或者係因為你買呢間公司翻嚟，你其實佢係冇用嘅，不過你貪佢有個戶口咁樣嘅話咧，個戶口都有機會會關嘅喎，呢個你就要理解清楚。